咁啊，今日又拍啲起貨片俾大家睇，咁啊多謝大家又撳入嚟睇我啲片啦。咁翻到嚟啟欣苑呢個4至5人單位，400幾尺有個緊房嗰隻積嚟嘅。咁啊2位退咗休嘅老人家住，有時阿孫女都會嚟嘅。咁啊即係都會有小朋友喺度啦咁樣。咁啊呢間屋由廳講起先，因為廳咧就做咗幅特色嘅維新版牆身。咁呢雖然2位老人家，但係佢哋接受啲特色嘅做法嘅程度都接受得好大嘅。咁所以咧，咁由呢個廳由窗口嗰度去到廁所，陣間再影俾大家睇，到尾咧都做咗維新版嘅。咁咧有分條紙啦，同埋光身就平面啦，都有嘅。咁上面做咗燈槽，陣間再仔細影俾大家睇。咁呢個廳咧就中間冇用吸頂燈啊、吊燈啊之類嘅啦。咁就兩邊燈槽咧就用3000K 嘅 LED 燈帶啦。個形狀咧，咁啊講埋個燈槽嘅做法同埋燈帶嘅用邊一種。咁我會喺呢度擺翻幅圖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就係咧冇做眉啊，冇做條燈槽嗰條眉咧，咁就唔會，因為以前咧用光管咧就好容易喺打側睇咧就見光，見到條光管。咁你見而家啲光打出嚟咧係漸變咁樣，唔會話一光一暗一條黑氣咁嘅。咁又係擺翻張相俾大家睇下。我講緊乜嘢啦？咁而家啲光打出嚟係漸變，同埋可以出好多嘅。咁而燈帶方面咧，我就會用咗線型嘅燈帶啦。咁個角度咧就打45度咁樣射出嚟嘅。咁就唔係淨係向上啊之類咁樣啦。咁我認為就呢個做法就啲光線會靚仔好多啦。同埋亦都呢邊燈槽兩邊燈槽咧都冇用。傳統釘木廊批灰嘅做法嘅，咁因為又係講過啦，又係會比較容易爆啊，所以都係做翻生態版，咁啊一來又有木紋飾，二來又襟用咁樣，係。咁呢邊咧就做咗隱形門或者暗門，係入睡房嘅，咁啊順便帶大家入去睡房睇一睇先。咁啊，睡房做咗5尺手動油壓床啦，咁啊放咗床褥就唔開啦。咁呢個擺位咧係比較少人用嘅，咁因為戶主都有睇風水，咁所以我哋要跟翻呢個擺位啦。咁啊床頭櫃仔好簡單嘅儲物啊，衣櫃就放咗嘢就唔打開啦，又係好簡單嘅。咁啊明筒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講翻個電視櫃咧，電視櫃個客都唔想做咁大組合櫃嘅，咁啊會覺得我哋都覺得好重啊，所以成件事輕啲咧就做嗰個懸浮嘅電視地櫃。咁個客都幾中意燈帶嘅，咁所以咧就用翻3000K 遙控嘅燈帶嚟做翻個滲光好似懸浮嘅效果咁啦。咁呢個廳咧成個廳咧都係用3000K 嘅燈帶嘅。咁我認為配合翻呢種淺色嘅木紋，同埋地下深色少少嘅木紋磚咧，都成間屋就好 warm 嘅感覺啦，覺得。同埋呢啲顏色咧簡單單單就咩年齡層都好易入口嘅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呢間屋全屋都用咗美縫膠嘅，又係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啦。係啦，啲瓦口全部用翻美縫膠嘅。咁嚟到個廳嘅另外一邊咧，又係。咁我以前都以為咧，用得谷倉門嘅咧，應該90%都係比較年輕嘅客人嚟。咁呢兩位客人咧都幾中意用谷倉門，咁所以咧呢間因為
因為用趟門咧，其實我啲單位比較少用趟門嘅。點解咧？我認為咧，閂埋門之後咧，隔音就唔夠好啦，條罅比較大啦，所以我認為私隱度唔夠嘅。但係咧，佢哋用途呢間房咧將會係雜物房，同埋呢個步入式衣帽間啊，呢個小紅書嘅 term。咁又介紹下呢一套小紅書嘅步入式衣櫃嘅一啲配件啦，全部配件你都可以自己 customize，擺高擺低都可以嘅。咁我同佢裝咗呢啲掛衫呢啲啦，呢啲拉籃都其實講真都又真係幾好用嘅。如果有咁大地方，一下面又可以放啲膠箱，咁所以呢個冇同佢放咁低啦。如果唔係要烏低身攞啦，呢個就掛褲嘅，上面掛衫啦。咁我留吉咗啲位，等佢之後自己再玩啦。呢啲中意放放金銀珠寶都得嘅。咁呢盞風扇燈我覺得幾好，好夠風，好力，係啊，冷氣都冇裝喺間房。淘寶餐椅，4張台可以開台啦，爭張台。好，咁又翻到嚟廳咧，閂咗呢個谷倉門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睇到，因為呢一度咧會放一張圓形嘅餐台嘅。咁呢度做咗幅半腰嘅維生板，又係啦，因為有小朋友會嚟啊，同埋佢哋都驚啲餐凳咧會揩花碰損，所以維生咧，甚至乎頭先講嗰幅咧，都係最大嘅作用咧，就係小朋友咧好多時中意貼嘢啊，貼返學畫完嗰啲畫啊，甚至乎寫嘢啊，整花晒喺牆身嘅。咁咧有小朋友做維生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，同埋抹都會清潔打理都好清潔啲。咁呢邊啦就好簡單嘅傳統嘅獅子櫃連坐位啦。咁我認為呢啲櫃其實都唔使太花巧嘅。點解咁多人咁樣做咁樣用咧？其實都因為佢真係好實用咯，係啦。咁你老人家咁你換鞋咁你梗係要坐低舒服㗎啦。就算你唔做嘅話，即係可能佢都會擺張凳咁，咪犧牲少少位做翻張凳咯，係。可以放嘢儲物空間，呢啲都係簡單嘅儲物空間嚟嘅。咁最近就睇咗話，原來而家仲興個做法咧，呢度留空不特止，仲要做件板可以燙出嚟嘅。咁我認為好似怪怪地。咁又係啦，呢度都係有做燈帶。OK， 跟住大門又翻油啦，跟住雪櫃梗焗㗎，放呢度升高咗少少嘅電箱，係跟住可以影一影呢邊啦。個燈槽一路延展到嚟呢度盡頭嘅，咁收翻個口，係啦。咁廁所咧啲電掣同埋廚房啲電掣係改咗嚟呢度啦，開關掣。咁呢邊就係洗手間嘅門啦。咁入到嚟冇改位嘅馬桶，冇改位嘅。咁大家入嚟嘅時候可以留意下呢一度咧，呢間屋又係做咗全屋通鋪嘅，廚房入口、廁所入口都係平嘅，影埋嗰邊啦。跟住咧，廚房入去都係通鋪嘅。咁當做呢個做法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留意啦，個馬桶咧係唔可以改位嘅。如果改咗嘅話咧，成個地台就要抽高㗎啦，廁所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個馬桶喉呢度過嚟咧要有斜水㗎嘛。咁起碼都斜寸零啦，最起碼都咁，所以呢個地台咪要升高咯。咁如果而家呢種做法咧，要攞乜嘢嚟做準則咧？就係呢個馬桶喉原裝個去水喉度落去7寸，因為呢個係 standard 嚟㗎啦 ，standard 嚟嘅個馬要裝翻馬桶嘛。如果個地台低過佢，咁個馬桶咧到時裝咪要升高咯，因為個馬桶咧係唔可啲去水唔可以向上行去個去水喉度㗎嘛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
仲有一個就係呢個地台，廚房個地台去水啊！廚房個地台去水亦都係嘅，你唔可以低過佢啦，低過佢啲水咪走唔到咯。要留意呢一樣嘢。咁呢個廁所冇改位咧，就可以同佢做到通鋪呢個效果啦。係。咁呢個廁所咧，個客就自己出去買咗隻西班牙磚，咁比較戶外磚嘅質感嘅，凹凹凸凸嘅，好有立體感嘅。但係我認為做浴室咧就唔係幾適合嘅，因為始終佢凹凸得太多，所以可能清潔上會唔係咁好。不過最緊要業主戶主中意，係咁雙趟唔係直角浴屏啦。咁點解好多時我知道呢個位咧會做扇形嘅？咁我冇決定，我哋傾咗就冇用扇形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就扇形我覺得比較多手尾，容易甩膠，手尾比較多，所以就冇用。同埋就算其實呢個位都唔會話太窄咯，我認為就因為開咗其實呢度係都 OK 闊嘅，咁可以係咯，跟住洗手盆呢邊又係德國石英石 quartz 房嘅，係咁18寸盤，又係而家成日做嘅做法啦。電掣床喺入面，呢度留翻個噏位，咁啲線可以走出嚟，電動牙刷啊，或者吹頭風筒啊之類嗰啲啦。好，帶大家睇埋廚房先。廚房又係啦，半開放式，淨係做咗門框咯。係，跟住咧洗衣機就放咗喺呢一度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睇下台面嘅高度咧，洗衣機位就一定要36寸，如果飛頂就可能35寸半咁樣啦。跟住為咗好用咧，女士唔掉手煮嘢洗碗舒服咧，就做翻34寸高度，所以有呢一級嘅高度嘅。係啊，咁呢度放蒸焗爐啦，跟住簡單嘅儲物掩門，係啊，呢度就做咁大。咁如果另外一個做法咧，就呢度做短啲隻門手抽出嚟，咁我認為就冇咁大咁好用啦。係，不過兩個做法都得嘅，因人而異。咁又係啦，風水問題咧，咁個客就煤氣爐咧就放咗喺呢一邊嘅，洗手盆喺呢邊啦。通常會比較常見係調轉咧，因為嗰條煙機喉咧通常咁樣直出搞掂㗎嘛。咁如果擺咗嚟呢邊咧，就要走假天花，咁臨尾先出去咯。咁樣剩低呢啲咪可以用到咯，呢啲儲物空間。咁又係啦，調子假天花常用㗎啦。跟住盤方面咧，就用咗個500闊嘅盤，煎排嘅，又係有啲配件可以用嘅，都幾好用嘅。咁瓷磚方面又係啦，800×800嘅瓷磚，美縫膠效果影俾大家睇下。最好咧就係呢啲明角位，呢啲叫明角啦，呢啲叫陰角，呢啲叫明角。咁塑口粉唔可以做到圓圓地嘅感覺㗎嘛，咁美縫膠就可以啦。呢啲明角，硬佢都唔會甩嘅。石邊位白色，補一補影翻呢個廁所假天花，就做咗呢個天花式浴室寶。呢啲屋一定要咁樣做㗎啦，落翻個扁喉走出去，抽氣扇，咁好多時咧，有啲客都認為唔使改呢個抽氣扇電掣嘅啲居屋。咁如果唔改都唔緊要，嗰條線咧記得點樣走翻上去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直接就咁過嚟就好核突嘅。咁基本上呢啲居屋咧，
本身窗台冇窗台石噶嘛，咁佢會有個膊噶嘛。咁我認為要提一提大家咧，裝修嘅時候呢件石90%人都會加噶啦，唔好就咁裝上去，因為佢舊底嗰個石屎台咧，其實同而家呢個石面咧幾乎差唔多高度嘅。咁如果你就咁黐件石上去咧，就好肉酸嘅，幾乎平，甚至乎過咗呢條拍線呢個位嘅，好核突嘅。咁啊一定要界6分，界低6分，然後打咗佢先至裝呢件窗台石，咁先靚仔嘅，因為要低過呢件拍線，係啊，係咁多。